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eamer 嘅 X，我哋今日要玩 Roblox 嘅 Level Run for Your Life。呢個遊戲呢係我今日新發現嘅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呢個呢遊戲呢，我就試咗好多次嘅，因為呢佢好難，我今次係一個贏咗嘅記錄。我哋睇啲怪物去到邊度？而家呢係見到呢啲怪物係越嚟越近。呢條路上邊有一啲床同埋凳，會係一啲障礙物，阻止你行。而家啱啱從個 leaderboard 度見到最快通關嘅人中咗265。而家見到啲怪物係越嚟越近嘅啦。我哋而家快進一下先。好，而家快進完。我哋而家嚟個出口呢係越嚟越近嘅啦。怪物出現咗喎！時間去到284秒，我哋已經見唔到啲怪獸去晒邊啦。
到出口啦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